唔想露膊咧，亦都可以好似 model 而家咁樣襯條粉紅色嘅內搭 T 喺入面嘅，襯一件咁樣着都好靚。佢呢條裙咧係着上身係靚過掛喺度勁多，佢個 3D 立體嗰個布料好好睇，咁同埋佢胸前嗰啲摺咧係會比較有女人味啲，未去到話好妹妹嗰隻 feel 嘅。咁成個 texture 好靚。如果你話啊，我中意今次啲好浪漫但係唔中意 lace 嘅話，可以考慮呢啲 sheer feeling 嘅 items 咯。佢成個係好輕盈好靚，其實佢唔會透。佢仲有一個好正嘅一條頸巾一 set 㗎。咁啊，如果你唔一 set 買咁樣分開買咧，都好好睇，會好想轉動嘅一條裙咯，超靚，跑嘅時候都好睇。